最近呢，已經紙包唔住火，做哥哥啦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夫妻肺片，我係偉哥。我係 Micky，我哋有重大事情要同大家宣佈。大家睇封面應該睇到。當大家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，Eden 咧要做哥哥啦。Eden 你係咪哥哥？而家要驗孕啦，買咗呢一個缺一半，而家係2到3週，即係4到5週。咪咪，我做家姐啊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又做爸爸啦喎！哦 ，Oh no！要生女定係仔啊？而家超早，而家9點幾，都未到9點半，都為約咗醫生9點半。我哋而家喺賓安醫院，而家去咗舊翼呢一度，要直接去呢個登記處嗰度。原來我嚟咗咁多次啦，我係第一次喺呢度睇症，所以而家要等，要重新登記過嗰個資料，然後先有得睇。好彩 book 咗最早咯，如果唔係都唔知等到幾耐。今日我哋睇呢個醫生，好驚，好驚，好驚，係咪好驚？驚！呢度咧有嗰啲大肚嗰啲卡可以上。而家要去拎尿鹽。我頭先咧就抽咗血啦，抽咗4支血，跟住拎咗一個尿。我覺得咧喺呢度做 NICC 咧，好似詳細過香港好多。嗰時我香港做 T21，好似就係驗血，但係好似又冇拎咁多血咯。但係呢度做 NICC 係1600蚊，2個星期後有結果。作為男定女？你想男定女？想要一個妹妹同我扮靚 high tea。哦。我唔想再去籃球場。有埋單先。包幾多錢？我覺得應該都要2000幾蚊，因為頭先抽血都要1600蚊嗰個 test。今次產檢費用1977。而家偉哥就拎藥。今日係14週出去產檢，而家送 Eden 返學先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早餐，係我哋自己整嘅蛋餅。我哋而家有得見 BB 喎，你開唔開心？生到個仔好唔好？登記完之後咧，就會有呢一張嘢。度完高磅完重咧，都係一樣要驗尿，同香港一樣。我而家等見醫生。上一次嚟咧，佢就俾咗呢一本手冊我。而家計返週數，我應該係第2個孕期。我咧佢呢度咧會寫返，會寫埋你每一次嚟嗰啲嘢。而家俾錢393蚊。
其實咧，而家咧就係我有咗 BB 嘅第4個月啦，差唔多第16週，而家15週幾。咁即係咧，紙包唔住火啦，我個肚開始突出嚟，所以咧最近見到我嘅人啦，或者觀眾都會知道我有咗 BB，所以咧要同大家講咧，Eden 要做哥哥啦。耶！喂，死啊！去到呢個階段啦，我15週其實已經產檢咗4次㗎啦。第一次咧，其實我哋係6月頭啦就發現咗有 BB 喎。跟住7月頭啦就去做第一次嘅超聲波啦，就係一間診所仔做嘅。咁因為咧已經唔係第一次有 BB 啦，已經知道成個流程啦。其實太早去睇咧都無補於事咯。係咯，即係嗰段時間都係要休息多啲啦，跟住等佢慢慢成長。第一次我哋去產檢嘅時候咧，係仲未照到心跳，喺嗰陣時係有少少緊張嘅。係啊，因為你一開始照唔照到心跳咧，就係好緊要嘅，我覺得。即係8個星期之前嗰段時間係最緊張加好關鍵。最緊張嘅時候。你緊唔緊張？好緊張啊！係，但係後尾照到心跳之後咧，就好安心啦。不過我覺得我哋第一次去咧，係因為太早，所以就冇心跳。因為嗰時咧係冇嚟 M 啦，跟住但係又唔知道係宮內孕定宮外孕啦。因為如果宮外孕嘅話就好大鑊噶嘛。所以我哋要 make sure 個 BB 係喺子宮入邊。所以咧第一次照咧係有一嚿圓圈嘅點咯，但係又唔 confirm 係一定係胎囊。係。跟住然後就嗰8個星期咧就勁緊張啦，所以咧頭2次檢查啦，我哋都係喺一啲細嘅診所啦，跟住部機冇咁靚嘅診所仔去做檢查嘅。因為咧如果去醫院嘅話咧又要等啦，跟住總之成個過程都係好長好長咯。我哋係 make sure BB 即係個胎囊有咗心跳之後，我哋先去醫院咯。係，因為每一次去醫院等待嘅時間咧都好長，但係你去診所就好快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咧今次就去 Adventist 啦，因為我哋本身 Eden 都喺嗰度睇開噶嘛，然後我就覺得嗰度嘅醫生都唔錯。因為你個朋友喺嗰度生過，所以佢就介紹嗰個醫生俾你。係啦，一開始我係鎖定咗我係要邊個醫生先嘅。係啊，其實如果唔鎖定醫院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首選咧係 Island 嘅，因為 Island 嘅設施咧係比較靚啲嘅。係咯，好似酒店咁樣。係啦。但係因為有相熟嘅醫生，所以咧我就覺得醫生手勢係重要過醫院環境，所以我就鎖定咗呢個醫生啦。跟住去醫院咧，其實成個過程同我之前喺法國醫院產檢係差唔多，即係一去到登記完之後啦，就會度高磅、重量、血壓，再加驗尿。係啦，跟住咧我哋好幸運咁樣啦，我哋成功通過咗我哋10個星期嗰個 NICC。咁喺香港咧就係叫 T21。咁呢度做 NICC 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唔算話特別平咯。佢係1600蚊馬幣，佢普通一個 package 就1600蚊啦。跟住計翻其他雜費啊，就嗰時埋單好似1900蚊馬幣咯。即係呢個 test 咧就係驗個胎入邊嘅染色體啦，睇下有冇咩天生嘅缺陷。有冇基因上嘅缺陷啊？咁其實驗完出嚟咧，你就係知道個胎 O 唔 OK 啦，然後再加埋知道個性別。即係預防可能你個小朋友生出嚟會唔會有啲咩唐氏綜合症啊？有冇其他嘅綜合症啊？如果個仔女咁樣係有啲咩先天性嘅缺陷，你就可以喺嗰個時候仲未太過成型嘅時候，要定唔要個小朋友咯？我覺得呢個咧，即係呢個檢查咧係非常重要啦。即係如果大家有咗 BB 之後我覺得係必須要做呢個檢查，因為對小朋友，即係對你將來小朋友負責任啦，對自己都係負責任。係咯，我覺得大家一定要 check 一 check 咯，尤其是依家咧係即係唔知係咪環境改變咗啦，好多小朋友生出嚟都有缺陷。係啦。係啊，如果你唔事先 check 定先嘅話，然之後你生出嚟個 BB 有缺陷嘅話，其實對你同埋對個小朋友都唔好咯，我覺得。係咯。跟住做完呢個檢查之後，即係好似放鬆晒心情咁樣啦。係啦。跟住最近一次檢查就係14個星期。14個星期咧，其實都係一啲睇下 BB 有冇按時長大啦，跟住睇下媽咪嘅情況，睇下有冇啲醫生要開嘅嘢。
講到呢度產檢呢，我覺得即係比起我哋以前喺香港呢，冇咁大壓力咯。因為以前呢，就求其去睇一睇一間診所啦，然後照埋超聲波啦，可能拎埋藥啦，1,600到2,000蚊落樓咁樣咯。如果就咁照一照超聲波呢，大概1000蚊。係1000蚊左右咯，即係如果你唔拎 supplement 1000蚊港幣即係大概600蚊馬幣左右啦，係都幾貴嘅，我覺得。係咯。因為以前我哋第一胎咁樣太緊張咧，可能係第一胎好緊張1-2個星期就會去照一次。係咯。係啊，咁就其實都幾貴嘅，我覺得。嗯。咁呢邊就個價錢相對嚟講係比較性價比高啲咯。係咯，同埋呢一邊咧，我發覺啲醫生都係比較佛系啲嘅，因為以前香港咧，可能你平均3個星期左右，佢就會叫你去照一次。可能2-3個星期。係啊，我哋好似嗰時係好密㗎，差唔多2個星期一次咁樣啦。跟住呢一邊咧係4個星期咯，即係4個星期到6個星期先睇你一次。其實佢唔係4個星期或者6個星期，佢話係等到你下一個階段。係，即係你可能你而家係可能啱1個月嘅，佢可能就叫你2個月就過嚟 check 一次。如果你2個月嘅話，佢可能叫你下一次你要10週、12週嘅時候，佢要做呢個 T21啊，咁佢就會叫你過嚟咯。係咯，跟住我哋14週 check 完之後啦，佢就已經安排係21週啦。21週先做嗰個 detail scan。係啦，要照結構。係啦，咁係咯。我覺得呢邊係好似輕鬆啲咯，即係冇咁緊張咯，覺得。可能係因為馬來西亞呢邊咧，普遍啲人係比較早生 BB。係啊，呢邊係真係啲女仔係好後生生 BB，完全冇嗰種即係會高齡產婦嘅問題咯。因為香港其實好多女仔都比較可能30零啊、30中嗰啲年紀先有 BB。同埋香港就都壓力大嘅，即係你大咗肚之後，你壓力大就可能會令到你個胎係可能陀得唔穩啊。係咯。個醫生就會比較着重啲咯。咁但係呢度可能冇呢啲問題。係啊。所以嗰啲醫生都比較佛系。係呢邊個環境輕鬆啲，同埋通常啲後生女有嘅 BB 嘅時候都係25-26歲左右。係咯。所以醫生根本都唔需要點樣去幫佢哋去保胎啊，又或者點樣特別去照顧佢哋咯。係。我覺得呢度幾好。所以我哋先有勇氣再諗住生第2個。點都要有多一個，我覺得開心啲嘅。係，我覺得即係有呢一胎呢，冇之前喺香港咁大壓力啦。其實我哋結咗婚，即係有伊頓嘅時候已經係結咗婚幾年㗎啦。係咯。同埋嗰時係比較壓力啦，香港。然後我哋係會計住嗰啲排卵期啊，嗰啲時間去計數咯。但係呢一度即係感覺係壓力冇咁大啦。可能我哋已經有咗第1胎啦，跟住第2胎就諗住順其自然咁樣。係比我哋預期中快咗有 BB，即係今次我有咗呢一胎啦，我就特登去 contact 我以前喺香港睇中醫嗰個醫師啦，咁佢係超好嘅，佢知道我有咗 BB 之後啦，跟住佢都肯線上同我去面診，跟住佢就開咗啲藥俾我。其實佢係好好嘅，佢睇完我條脷啦，跟住佢話我係有啲濕，要我清下啲濕熱。跟住佢先肯開藥俾我咯，跟住佢開完藥之後，我媽咪就過去拎完之後再拎過嚟馬來西亞。其實點解我要做呢個動作呢？因為我係有少少驚啦，因為有伊頓之前呢，我哋試過2次都係8個星期之前呢就冇咗個 BB。講到都有啲傷心。順其自然之餘呢，又好緊張，係嘛？跟住好感恩嘅係咧，呢一胎咧係好順利啦。係咯。跟住雖然我今次嘔得好犀利啦，但係我又冇肚痛啦，又冇其他狀況咯。我就係個人好攰，跟住想休息多啲，然後不停嘔咯，不停嘔同埋不停瞓覺咯。所以今次係可能係個環境都有變化啦，呢個環境令到我冇咁大壓力。即係總之輕鬆啲咯，成個心態。所以咧係非常感恩，同埋好多謝我嗰個母醫師啦。即係大家想生 BB 又或者想調理身體咧，都可以揾我呢個母醫師。佢喺屯門嘅，佢係非常好，同埋佢嗰個佢醫術係好高明。我上一胎抬住伊頓6個星期啊，定係
6個星期都未照到啲乜嘢，佢已經知道係仔啦。佢幫佢把到出嚟係仔。跟住佢仲同我講話，你呢胎係仔。跟住然後佢下次見我，佢問我你點啊？報告出咗嚟未啊？係咪仔啊？跟住佢係信心非常大咯。佢真係好好。跟住我哋有呢一胎其實都係好 surprise 啦，因為我有之前啦，我係冇諗過會有 BB 啦。跟住我嗰一期呢就會好 chill 啦，飲下紅酒啦，日日飲1-2杯咖啡係 must 噶啦嗰時。係成個人都係好放鬆狀態啦，每次去 food court 都係嗌薏米水啦，係咯，真係好感恩啦呢一胎，係咯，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就會開始揾月子中心啦，會拍俾大家睇。其實我4年前嚟到呢度，我已經計劃第一胎喺馬來西亞生㗎啦，因為呢度嘅月子中心同埋醫療配套，我覺得好正。佢已經心眼啦，嗰陣時已經穩定晒啲月子中心，哇，好正喺嗰啲月子中心。因為我覺得馬來西亞嘅月子中心係僅次喺台灣第2名咯。因為以前我嗰個年代，即係4-5年前嗰個年代呢，係台灣係好興月子中心嘅。咁嗰時呢，佢哋嘅月子中心係又豪華啦，又靚啦，跟住大家都知道台灣人係好識得保身體噶嘛。所以呢，我嗰時就物色台灣或者馬來西亞呢一邊。咁其實係台灣平啲定係呢邊平啲呢個價錢？呢一邊再平啲，因為我睇翻嗰啲價錢，可能都爭1/3左右。係咯，所以我哋下一集呢就會帶大家幫我一齊揀月子中心啦，或者大家而家有啲咩喺檳城好嘅醫生啦，再加好嘅月子中心都可以話俾我聽。其實開刀醫生我已經穩定咗，因為伊頓第一胎即係生伊頓嗰時呢，第一胎我哋係開刀嘅，所以第2胎呢，醫生都 suggest 我哋都係開刀，會比較安全。所以醫生呢，我已經 mark 定咗一個啦，同埋醫院都 mark 定晒，而家仲差月子中心。係咯，就萬無一失。係啦，其實我覺得月子中心係好重要嘅。頭一胎啦，我哋啱啱帶伊頓翻去嘅時候咧，真係手忙腳亂，尤其是咁細粒喎，佢仲係。係啊，佢隻手軟奶奶㗎，即係咧佢嗰個膊頭咧，佢突然之間隻手咧係會咁樣彎咗喺後邊咁樣卡住咗，拎唔到出嚟咯。我哋見到係好緊張，係咯，好似斷咗咁樣咯，嗰個感覺。係咯，同埋咧係真係冇覺好瞓，係一日要餵8次奶啊，差唔多。跟住你換片又係7-8次，係咯。其實基本上你每一個唔止8次奶嘅，係。總之你每一個鐘頭都有嘢做。係咯，總之就非常忙，你根本就冇可能做到嘢。係，跟住然後幫佢沖涼啊嗰啲，都係好，係咪好緊張啊？你嗰時？係啊，我唔係，我一開始係我媽幫手嘅，咁係啊，好彩有佢幫手。我係大概好似係1個月鬆啲，我先開始幫伊頓沖涼。嗰時咧，我奶奶幫我坐月啦，係佢忙到咧，你記唔記得嗰1個月之後，你阿媽個頭髮白晒？係啊，佢好潮水咯。係啊，跟住其實佢係好耐冇瞓過覺咯，因為照顧 BB 嘅關係。真係瞓唔到。係咯，好彩呢度有月子中心啦。跟住今次我奶奶應該都會過嚟，但係佢係照顧伊頓。我發覺咧，伊頓老師都好叻喎。因為我啱啱有咗 BB 嘅時候啦，跟住我就好少抱伊頓啊嗰時，因為驚個胎抬得唔穩啦。跟住然後咧，伊頓可能嗰時都 feel 到可能有第三者嘅介入啦。跟住佢就開始出現一啲反常嘅行為，即係老師會話佢有時會食腳趾啦、扮 BB 啦、爬啦，即係有啲行為倒退嘅行為啦。跟住佢就問我哋，朝頭早我送佢返學，咁因為都開始穩啦，咁我就同老師講話Mickey 有咗，跟住佢話哦難怪，佢就話我都發現咗呢排伊頓嘅行為有少少異常。係咯，係啊，即係可能真係會食下腳趾啊，然之後扮 BB 啊。但係我估唔到佢係咁快已經 sense 到，係咯，即係媽媽會有改變咯。係咯。不過我覺得即係呢排我開始睇啲點樣去同佢溝通，將會有新成員呢件事。係咯。原來係唔可以同佢講話，你要做哥哥啦、大個仔啦，要照顧妹妹或者弟弟咁樣咯。係一定要同佢講話，即係同佢講話呢一個係我哋嘅家人啦，我哋一齊去保護佢啊，又或者教佢點樣去同細佬妹相處。
我覺得佢呢排都已經好咗啲㗎啦。係啦，佢呢排咧就會主動錫我個肚啦，即係可能我個肚腩走咗出嚟啦，跟住佢就會同我講酷，跟住佢幫我拉低件衫，驚我涼親咁樣咯。係咯，不過我覺得 Eden 應該都係一個好乖嘅哥哥啦，因為佢而家返咗學之後，佢開始識得同朋友相處啦，又或者照顧小朋友，因為佢而家可能去出邊啲 playhouse 或者見到小朋友呢，如果小朋友想玩佢個玩具啊，跟住佢就會好大方俾小朋友玩，唔俾翻佢呢，佢都唔會發脾氣咯，佢喺旁邊靜靜咁樣望住個小朋友。其實佢翻完學之後呢個改變好大，我覺得。係。因為以前呢，啱啱翻學嘅時候呢，大概一歲9個月咁樣啦，佢翻學呢係成日都打人哋嘅。係，即係佢可能覺得你阻住佢，佢就會扯你頭髮咁樣咯。係啊，同埋佢會攞啲水樽掉人。係，佢會揈咯，周圍揈人。跟住佢而家知道啦，唔可以咁樣做啦。同埋佢同啲小朋友相處得都好好。而家都冇呢啲事情發生。其實我都幾中意佢學校，雖然佢學校唔係話好豪華，即係啲設施唔係話好靚。但係佢入邊嗰啲老師，我覺得即係佢哋教小朋友啦，即係小朋友同入邊啲小朋友相處係都 OK 嘅。係。即係佢係好開心嘅，佢係好想去返學嘅。其實本身我哋 plan 緊9月可以去 road trip，我哋9月可以去澳洲嗰邊 road trip 嘅。係咯。但係而家全部都 cancel 晒啦。咁你要 BB 定要 road trip？咁應該 road trip 啦。咁應該 BB 啦，因為我年紀都唔細，就我嘅計劃咧係30歲前可以生晒啲小朋友。而家我啱啱都31歲啦，唔係，但係都 OK 嘅。我31歲前生完之後，我就可以封肚。32歲前係啦，即係我32歲前就可以生完之後就封肚，我就會好輕鬆，我哋兩個都會輕鬆啲。係咯，唔好再生啦。夠啦，真係太恐怖啦！因為我覺得一個有啲孤單啦，2個就應該啱啱好。係咯，大家有照應。係咯，我哋好佩服呢度馬來西亞人啦，佢哋真係生好多啦，同埋佢哋照顧到佢哋，我覺得好勁。因為我覺得做父母真係好大犧牲。係一個過程咯，學到好多嘢咯。即係可能如果我哋兩個到而家都未有小朋友嘅話，好似停留咗喺呢個階段咁樣咯。即係可能你冇小朋友，你30歲又係咁，40歲又係咁，50歲嘅心態都係一樣。都係自己嘅選擇。係咯，心態會比較年輕啲啦。如果你係冇小朋友嘅話，但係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，你顧慮好多嘢啦。可能佢返學啊、精神狀態啊、健康啊，總之係乜嘢都要煩憂啊。同埋你會諗好多咯，即係你作為父母，你思考嘅出發點都唔同。以前如果你單身寡佬或者2個人，你就會比較偏向諗自己。但係而家係諗成一個家庭係點樣咯，即係做咗人父母之後，你會更加了解自己父母係點樣咯。同埋你會諗翻自己童年，你會諗點樣去改變我哋小朋友嘅童年。最後尾呢，我哋就有一個競猜冇獎遊戲，有獎都可以嘅，獎 Eden，可以俾 Eden 你哋抽一日。咁究竟我哋呢一胎係男定女呢？大家可以喺下邊留言，咁我哋就會喺之後嘅片呢，就同大家揭曉。哎呀，我記得上一條片中秋節有個觀眾話，中秋節之後你哋就會有個 BB。係咩？幾時啊？有一個留言真係咁講。係咩？你夢想成真啦！其實呢個秘密都收埋咗好耐，由6月頭開始，到而家差唔多4個月。其實有冇觀眾發現我係有 BB？可能有人估到都唔定。但係應該冇啊，因為我到而家體重上都冇乜變化，都係咁肥。不過我而家個肚咧真係隱藏唔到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完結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記住俾個 like 啦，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咧就記住訂閱我哋啦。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，我有最新影片你就有收通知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。拜拜。拜拜。耶！咁開心。It's gone.
Yes，哇！那下一個。Yeah，哦，good job。今日會煲呢個安胎湯水，呢個係我嘅中醫教我啦。佢話要一隻烏雞啦、淮山啦、黨參啦，跟住紅棗同埋藍棗。煲好之後咧，可以擺啲花膠。呢個花膠咧仲未浸，琴日唔記得咗浸啊。不過應該煲出嚟差唔多，我等佢發到脹啲先。煲到差唔多咧，大概煲咗5個鐘，我就會開始擺花膠。跟住滾咗之後咧，再用細火煲熟佢。爺爺。